美國有4個大學生以2500蚊美金創立價值超過20億美金嘅眼鏡帝國。Neil Blumenthal、Andrew Hunt、David Gilboa 同 Jeffrey Rader 喺2010年創立咗一個革新眼鏡行業嘅品牌 Warby Parker。佢哋透過創投啟動計劃獲得咗2500蚊美元嘅種子投資，並且於成立公司後嘅1個月內就登上咗 Vogue 雜誌。Warby Parker 以簡化供應鏈同埋 DTC 模式征服市場，將眼鏡價格降至95美元，提供免費到府試戴服務，並着重數據分析同消費者體驗。透過以上策略，佢哋贏得咗極高嘅品牌忠誠度。客戶首次購買後48個月內嘅流傳率幾乎達到恐怖嘅100%，營收持續增長，並且戰勝咗眼鏡界嘅巨頭 Luxottica。Warby Parker 嘅成功啟示我哋，創新、直面市場、重視客戶體驗係走向成功嘅關鍵。今日嚟到呢度，覺得有趣嘅話，記住分享埋俾你嘅朋友。係咁先，Peace。